今次咧作品全部都係我哋呢邊負責收嘅，咁所以見到咧原來澳門大家做手作嘅，佢哋都用咗好多唔同嘅媒材嚟做唔同嘅類型嘅作品啦。咁當中有一個印象深刻就係佢刺繡方面係用個主題係紅街市。係啦，咁因為我哋好多時候一講到澳門比較代表性嘅建築啦，咁都會係做大三巴啊，或者係其他類型。咁用紅街市呢樣嘢，真係我哋係澳門人就真係會有一個共鳴喺入邊咯。咁另外今年嘅質素真係高嘅，因為睇翻我哋嘅學生組啊，或者係公開組啊，咁有好多評委都會覺得哇，其實佢哋即係爭少少就已經可以係出產品咁樣嘅程度㗎啦。首先恭喜今屆澳門手作人協會嘅比賽得獎者。今屆我哋睇到，無論係學生組定係公開組，都展現咗澳門嘅特色同埋一個製作嘅水平，亦都睇到咗佢哋有好多嘅商業價值同實用價值嘅潛力。而喺公開組嘅一啲獲獎嘅作品當中呢，甚至有啲已經係開發咗有自己嘅品牌，能夠可以落地。喺呢度呢，我哋睇到呢次比賽嘅一啲實物嘅製作嘅手工嘅精良，而呢啲產品嘅水平呢，都代表咗澳門嘅手作人嘅一啲製作嘅水平。呢個髮夾呢係我嘅設計嚟嘅。點解我會諗住用葡撻嘅形式做呢個髮夾嘅呢？其實呢，就因為同澳門有關噶啦。澳門啲葡撻呢眾所皆知噶啦，大家都知道佢嘅美味，不過就唔知道佢由來咯，所以我就想喺髮夾度呈現出嚟嘅。呢個金屬牌呢係真係我自己繪畫出嚟嘅，係我真係比較中意呢個金屬牌噶啦，係所以呢個金屬牌呢，我就想做一個亮點出嚟。點解？其實呢個葡撻呢就第二次噶啦，不過都唔阻住呢個葡撻可以散發出呢種嘅魅力噶咯。其實呢，製造呢個髮夾嗰陣時呢，係我靈感呢都來自於我突然間想製造飾物有關噶啦。啱好呢個比賽就俾我有咗呢個機會噶啦，所以我就想參加咗呢個比賽之後，其實我都好榮幸可以獲得咗呢個獎噶啦，即係好難以置信噶啦。因為當時見到呢個比賽嘗試係同實用性有關嘅，所以我就做咗一個，因為大家都會好中意飾品呢樣嘢，因為畢竟係裝飾嚟噶嘛，雖然係少少眼，不過就可以做到點綴嘅環節，所以我就用葡撻形式呈現出嚟啦，等可以大家發掘呢個點綴嘅滋味，就係咁樣。多謝大家。我細個時候咧開始係用輕黏土，然後而家咧係用淺黏土。呢個作品咧就係淺黏土做嘅，係叫澳門街。我聽大會講個題目咧係講好澳門故事啊嘛，所以後面係做咗澳門嘅地標，有第三巴、媽閣廟、燈塔嗰啲類型嘅。而家贏咗金獎之後有啲開心咯，以後有啲緊張咯，但係都過咗啦。我呢個袋嘅設計理念呢係澳門嘅記憶，我用咗拼布同埋機繡，將澳門嘅老舊照片複製咗喺個袋上邊，希望可以俾更多人認識同埋重新回憶返澳門舊時大三巴嘅樣。好開心喺呢度可以得到大家嘅肯定，都俾大家睇到我嘅手作。